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 W's Hobby。今日咧同大家行下 D2 Place 2一樓新開嘅一間模型店啦，唔係廣告啊。呢度咧除咗有三職嘅模型牆咧，仲有一個好靚嘅展示櫃喎，真係好誇張。嚟到咧記得要睇埋個展示櫃。重點咧佢係有好多特價嘅模型啊。最後咧仲會即場同大家刷一刷我今次買咗啲乜嘢嘅。首先睇下呢個模型牆先啦，已經咧除咗 Robot 雲啊，好多系列咧都好齊喎。重點咧就係呢度咧，好多都係黃色標誌，咁咩價錢就唔講啦，因為我唔係賣廣告。最毒嘅咧呢部渣古軍咧，我都忍唔住入手，實在太平啦。而且咧呢個馬莎 SHF 咧，原本咧我攞咗上手嘅，最後放低咗，之後想再去買咧已經賣晒啦。除咗模型之外咧，仲有好多爆旋陀螺啊、伊芙蓮啊，各樣嘅精品咧都非常之齊嘅。嗱，你嚟到呢度咧，真係提議大家咧花少少時間去參觀下去中間嗰個模型櫃，裏邊有各式各樣嘅高達模型，唔同嘅比例都有嘅，有 G-Cos 啊，1:60嘅 New Gundam 啊，而且個 New Gundam 咧係裝咗燈嘅添喎。我睇落去咧，可能係素組啦，好，但係咧佢哋都一啲都唔馬虎喎，有做晒滲線啊，各樣嘢嘅。咁我覺得仲比 Gundam Base 裏邊嗰啲模型仲好睇喎。G-Cos 嘅雷射大炮，嗱 Sis 系列嘅大佬機，嗱呢部就唔使講啦，之前亦都紅極一時電影版裏邊嘅大佬機。G-Cos 嘅 Gundam 啊，咁好多師兄咧都唔係太中意佢嘅比例，但係我覺得 OK 嘅。咁啊，仲有 E.G 嘅 New Gundam，同埋呢部三文魚啊，俗稱三文魚嘅 U.C 係啦。咁咧，所以咧嚟到嘅師兄咧，就除咗睇模型咧，記得預翻啲時間參觀下佢啲實體展品。由於呢間模型店咧開喺小弟公司樓下喎，咁所以咧我都好擔心啊。有時順路唔覺意咧會買咗啲嘢，咁啊真係破財啦。咁啊，但係都開心嘅，有間模型店喺樓下，咁周不時都可以去朝聖下啊嘛。咁裏邊咧亦都 display 咗好多唔同嘅 RG 啦。我睇得出咧，佢哋嘅模型咧雖然唔係話全上色，但係都非常之有心機。尤其是係呢隻渣古警察啊，你睇佢嗰個警察嗰個標誌係幾咁有逼力。就連 New Gundam 嘅駕駛艙咧，嗰個綠桿咧都完美復刻咗喎。而呢度咧出邊咧仲有唔同嘅櫃啦，展示咗龍珠啊各樣嘅展品嘅。咁所以咧嚟到呢度參觀嘅朋友咧，除咗喺裏邊睇模型咧，唔好漏低咗模型店出邊嗰啲展示櫃啊，亦都非常擺設得非常之有心思。係啦，鐵雲啦，裏邊呢啲嘅超合金系列。我咧淨係睇呢度咧，我諗足足都花咗好幾個字去欣賞啊，因為咧佢哋睇得出佢哋係好用心去做呢一個 display 擺設嘅。嗱，相信格鬥迷見到呢個 display 咧，一定咧會失心瘋噶啦。拳王啊，街霸狼牙同場較量喎，佢啲肌肉線條紋睇下幾到位啊！而且下邊咧仲有呢隻超合金帝王萬能俠喎，而且佢下邊仲擺咗把巨劍啊！現場睇咧個氣氛係完全唔同，所以咧強烈建議中意模型嘅師兄咧一定要去現場朝一朝聖。仲有咧好多可愛嘅公仔動漫，咁呢啲我就唔係好識啦，咁但係我都會拍埋落去。咁啊，到時你嚟嘅時候咧，可以同行嘅女朋友、老婆或者仔女都會有唔會悶親啦。唔好以為呢度淨係得男仔啱嘅模型啊，裏邊咧行落去咧，仲有好多粉紅色系列角落生物啦，各樣嘢嘅小伙伴都喺度。咁所以咧，建議有另一半或者小朋友嘅師兄咧，可以帶埋佢哋一齊行。你有你睇高達，佢有睇嘅童話世界，
咁咧就一定唔會悶親佢哋啦。好啦，巡完店我當然唔會空手而回啦。咁咧我都買咗少少嘢喎，之後咧就會即刻拆開同大家分享下。返到上公司啊，就急不及待咁樣拆開啦。睇到咧佢個分析咧做得相當之唔錯。今次同大家分享嘅咧就係 Bandai 最新7月份出嘅呢份食玩啦。咁咧有一包餅乾咧，裏邊咧就包咗個好簡單嘅模型。嗱，今次咧睇落去咧，鬆近少少先。佢咧唔係軟膠嚟嘅喎，係硬膠嚟嘅喎。咁所以咧，今次小弟咧都入咗好幾包啊。而我第一抽咧，我嘅寶貝公主就已經幫我抽中咗 RH78啦，真係好好彩。嗱，佢有一啲咧就已經預塗裝咗㗎啦，咁所以如果要上色嘅話咧，其實唔難嘅，只要做一啲遮蓋就得㗎啦。咁咧跟住落嚟咧，我就會先嚟一個掃組先，之後咧亦都會上色嘅。好啦，呢個咧就係完整嘅 RH78加埋佢嘅武器包啦。咁咧就會有2架核戰機、2個盾牌、2支火箭炮、1把光劍同埋1支光速步槍嘅。咁如果你想有呢個形態咧，首先你要抽到 RH78嘅主體啦，同埋一個武器包，咁咧就會有呢個數量噶啦。跟住同大家睇埋呢隻太空坦克啦。咁咧話咁快咧就已經假組起咗晒啦。今次呢個太空坦克咧需要保釋嘅地方咧，基本上就係冇咁滯啊！我個人認為，唯一一個地方咧需要保釋嘅咧，相信咧就係佢腰部分呢一個位置，裏邊咧有個好細嘅圓形位置，呢度咧設定應該係黃色嘅，係啦。咁咧基本上佢嘅比例咧做得非常之好，係啦。咁啊，正之後咧亦都會上色嘅。好啦，然之後咧就睇埋雷射大炮，雷射大炮嘅比例咧亦都非常之靚仔，好 Q。嗱，佢需要保釋嘅地方咧，亦都係冇 RH78咁多噶，亦都係中間呢個位置有個黃色嘅牌，咁啊要補翻色啦。咁所以咧，需要保釋嘅地方就冇 RH78咁多啦。總結嚟講咧，D2 Place 呢間模型新店咧，除咗平嘢之外咧，高質嘅 display， 而且咧盡顧及咗公仔迷喎，咁所以咧值得咧一家大細嚟睇下嘅。好啦，如果中意我呢段頻道咧，記得多啲讚好訂閱我嘅頻道啊，係咁先，下集見，拜拜。